開箱喺拼多多製作嘅易拉架。咁話說我想宣傳有間新嘅 party room 啦，咁啊想整個易拉架放喺個街嗰度。咁你知喺香港啦，閒閒地整個易拉架冇100幾200蚊都走唔甩噶啦。咁我梗係即刻上拼多多睇下有冇平啦。唔睇下又是可，竟然同我講話40幾蚊就包埋郵送落嚟。咁我諗都冇乜嘢好考慮啦，即刻問下佢睇下係咪鳩吹。佢同我講話40幾蚊仲可以包埋設計，哇！咁唔使諗啦，即刻拍板。夜晚10點幾仲可以應我機，996工作嘅人啊，的確係唔同。我懷疑佢哋根本就冇瞓覺，成堆人淨係喺度望住個電腦，就喺度等幫你哋啲人設計。不過 whatever 啦，佢問咗佢一大堆資料之後，我就俾咗佢。其實我就對佢個設計就不抱期望噶啦。講真，40幾蚊設計到出啲咩啊？果然啊，咁啊 send 個初版過嚟，紅色血紅色嘅底，跟住仲要係黃色嘅字。咁我都知道共產主義好，咁唔使連塊海報都要用呢隻顏色噶嘛。咁我即刻同佢講話，愛國愛黨呢啲呢，我哋放喺心中嘅。海報呢啲呢，轉翻做藍色就得噶啦。咁我又再 send 過俾我發覺原來佢哋係唔識 WhatsApp 同埋 Instagram 嗰個 icon 嘅，佢哋係冇辦法可以分辨到邊一個係 WhatsApp， 邊一個係 Instagram。所以你冇睇錯，佢將我 WhatsApp number 打咗喺 Instagram 嗰度，然後喺 Instagram 嗰度就變咗個 WhatsApp number。之後見佢求其拼咗幾張圖，打咗幾隻字上去，我都費事同佢要求咁多。咁啊等咗1個禮拜，終於送到落嚟，老老實實我睇落去呢個品質都還好嘅。咁以40幾蚊嚟講呢個質素呢，我覺得就冇乜挑剔噶啦。咁我梗係以為自己執到寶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呢個嘢呢用咗1個禮拜就收皮報銷啦。原因就係因為呢，佢嗰個頂呢頂住嗰條柱嗰個位呢，即刻就已經爛撚咗，所以嗰塊海報呢就拉唔到出嚟。最後呢，我而家呢就直接剪咗個海報出嚟用，咁啊變咗40幾蚊整一塊海報。